呢個朋友仔話：阿張大媽話小丸姐姐，我想買撞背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幾多嘅人買過阿小丸姐姐嘅撞背嘅？如果你哋有人想買呢個撞背嘅，你而家話俾我媽，我唔喺內蒙古嚇。阿慢生活咧，你話連佢係咩事咧？嗱，你幫我睇睇呢個，我叫你揾個撞背，你哋喺度睇緊乜嘢啊？邀請唔到撞喺嗰度。嗱，呢個張大媽，你有冇人買過我撞背？我點解要推呢個撞背咧？慢生活練唔到佢。慢生活練唔到就。我都可以，我都想睇啊！即係小遠睇下個撞背係點。我俾你睇睇我哋嘅撞背嚇，我倒出嚟俾你睇睇好唔好？我哋嘅撞背，我哋嘅撞背咧，佢係帶微黃嘅，因為佢係天然野嘅撞背。如果我哋有啲人咳得好犀利嘅，嗱，我俾你睇睇。佢咧就平過川貝嘅，川貝好多假貨嘅，但係撞背咧，你買開我哋呢一隻咧，佢就有功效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，真正嘅撞背喺4500米以上嘅海拔啊，攞翻嚟嘅撞背咧，佢係咁樣噶啦，俾你睇睇，唔使睇噶啦。我咁樣好唔好？因為我嚟到阿老姜嘅直播間啦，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真正嘅野撞背就係咁樣啦。咁佢而家咧有30克嚟㗎，係咪啊？係30克，佢可以食10次㗎啦。佢係平背同埋佢同川貝齊名。我哋寒咳啊，咳到好犀利嘅，同埋條氣唔順嘅，我哋都可以試下我哋呢一個撞背嘅。嗱，我咁樣好唔好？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有人買過嘅。我哋平時係賣199蚊嘅，係咪？咁我想10份，我想10份咧就賣平10蚊。平10蚊，但係得10份。即係你趁阿老姜唔喺度做緊嗰個。係，因為咧今日咧老姜咧佢有急事，佢就出咗去。咁咧我就代表阿老姜就平10蚊一份，我就唔賺你錢啊個撞背。咁個撞推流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嗱，平時199蚊㗎。如果你買川貝嘅，佢要299蚊。299蚊就30克係咪？係。但係你買我呢一個嘢，我199蚊，我唔使，我仲平多10蚊，我189蚊，我賣俾你哋10份，唔加單啊！10份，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準備好嘅直播間想買嘅打個1。嗱，好啦，準備咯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上咗啦，1號連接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而家睇住㗎，因為我呢份嘢咧，我係冇錢賺㗎。佢如果拍2份啊，有啲人佢平時中意團嘅，佢拍2份嘅話可以減40嘅。哦，如果你買2份嘅189蚊，你買2份嘅可以減40蚊。因為你有券，你先至買，你冇券嘅你拍1份算數啦。冇錯。好唔好？因為我想10份嘅啫，係想10份嘅啫。嗱，我已經見到有人拍咗1份啦，但係佢未埋單。係。阿梁仔，你報數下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自己食自己啊。收到。因為要賠10蚊一份㗎。係。呢一個咧，因為我冇佣金㗎，因為10蚊雞已經扣晒㗎啦。咁我同阿老姜，我扣晒㗎啦。做生做死就係為咗個10蚊㗎咋，我講俾你知啊。咁我讓咗你，你話我屋企要求高啲嘅，氣管犀利，噓聲嘅。咁我就買咗我哋呢份麥冬佢，嗱，拍咗1份啦，呢個朋友仔。經常需要即係撞背啊，咳甜甜啊，你可以如果團嘅話，團2份啊，會更加抵有券嘅話。係，冇錯，阿英姨，你等等我啊，個海參呔啊，嗱，我哋入邊咧個肺仔唔舒服嘅，個煙佢經常唔自在。特別是嗰啲換季嘅時候，就會咳好唔舒服噶啦個喉嚨啊。聞過雪梨，如果有 can 嘅加2條蟲草。如果有你可以試下，完全係可以試下嘅。經常好痕嘅呢度，小朋友咧最好嘅咧，唔使食抗某生某素啊，直接食。小圓姐姐啊，小朋友晚上瞓覺成日咳啊，呢個啱唔啱啊？你可以中碎佢，然之後咧加個乜嘢咧？我唔知個寒定係熱啊。如果佢中碎佢咧，你可以加個梨。如果你話我寒嘅，你可以加個加我哋茂名嘅乜嘢啊？茂名嘅嗰個化骨紅。化骨紅。咁如果你話我哋一般理氣嘅加乜嘢啊？我哋陳皮。新梅嘅陳皮。新梅嘅陳皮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